掂未啊？有錯喎。啱啱搞掂。咁我想問下啦，成套戲裏面啦，對你嚟講，拍攝經歷最深刻嗰一幕係邊一幕？不過其實幕幕都深刻喎，即係因為對於我嚟講咧係冇一日開工係容易嘅，因為我係本身唔係動作演員啊嘛，咁所以講緊譬如槍戰又好啦，武打嘅場面又好啦，其實對於我嚟講都係好深刻，因為都要好集中精神咯。但係我想講即係成個拍攝過程令我最 enjoy 嘅就係同張文嘅團隊合作啦，即係因為張文譬如係即係咁師弟係好熟啦，咁但係因為喺呢個崗位今次佢係動作嘅指導啊導演咁咧，咁我對佢有多2分嘅尊敬啦。咁跟住即係有 MJ 啦，同埋其他嘅手足啦。咁每一次拍動作嘅時候咧，其實動作組每一個兄弟都好照顧我咯，即係無論係我同佢哋對打嘅時候，佢哋會不停咁陪我排啊，有陣時即係有啲場合佢哋會提點我啊，咁即係好彩有即係成個動作組嘅兄弟姊妹幫手咯，即係如果唔係就令到我會更加難做嗰件事。我見到你喺個電影裏面係咪有一幕你係要向後爆嗰塊玻璃嘅？一個抽慣跟住抽出去嘛，係。嗰個都好笑㗎，嗰個係即係阿峰師傅咁啊試一次俾我睇咁啦。我見阿峰師傅一抽咧，咁啊有2張薄點嘅，我見一下咁樣，咁我喂，係高一谷咁樣即係頂住咁樣，我喂，咦好似都行地，佢有少感覺咁咯。我話你都有少感覺，咁我咪死我咁樣抽出去，跟住佢係㗎啦。嗱你而家試住4張先啦，拍嘅時候3張，哇嚇好薄喎，咁咯，咁咪有少少淆底咯。咁但係去到最後拍張文都錫咗嘅，最尾換咗一塊厚啲嘅，厚啲。咁但係咧，即係睇出嚟咧，又覺得唉厚咗好似佔高咗咧，個感覺冇咁勁咯。即係所以應該有少遺憾。即係如果第日即係俾佢再拍咧，我會寧願即係高一谷一嘢就要少啲點咧，咁出嚟抽落嗰個落嘅感覺會強啲咯。咁但係呢啲都冇得逞強啊，即係因為驚即係有咩整親咧，你又拍唔到之後嗰啲嘛。咁但係所以正令我即係成日都更加好感謝即係我哋香港嘅動作組嘅所有嘅師傅。即係因為有陣時即係我哋演員就好似睇出嚟啊，而家觀眾覺得我哋個個都打得好好，但係其實係動作組嘅功勞咯。即係無論係幫我哋做替身又好啊，幫我哋行位啊，或者有陣時即係提點我哋點樣做啊，咁都係其實佢哋係幕後嘅英雄。冇期望，反而期待咯。即係就係好期待去睇究竟大家努力嘅成果之後係點樣咯嚇。即係因為期望你係有一啲嘢會失望啊嘛，但係我完全冇嘢應該會令我失望，因為我覺得呢套戲都好表達到我哋一個精神就係、即係咁講真啦，拍嘅時候咧，永遠都係有資源限制嘅嚇。但係喺個資源有限嘅情況之下，唯一就係人嘅努力係可以無限。咁我覺得今次係大家成個組，導演組又好，動作組又好，任何一個崗，大家都好用心去做好件事咯。咁我覺得即係去到最後個成績表係點樣咧？呢個係觀眾去決定，好睇或者唔好睇。咁我哋已經盡咗力啦。咁所以我而家純粹係好期待去睇下大家努力嘅成果。咁我覺得做得好嘅地方咪俾啲掌聲自己咯。即係如果邊啲可以做得唔好，咁係一個經驗。咁下次可以再做好啲咯。Hello，咁我係 Swag 嘅 Jasper 啦，咁佢係 Swag 嘅 Jackie 啦。係，咁我就想問一問啦，喺成套戲裏面，你覺得最深刻嗰一幕係邊一度？最深刻就係阿 Jerman 斷咗韌帶，我哋拍突然間係見到佢個樣係好痛苦，咁真係個韌帶撕裂咗，咁佢仲想繼續拍落，但係冇可能㗎啦，咁跟住好似休咗2-3日息就夾硬再拍落去，佢即係好敬業咯，佢咁就推住輪椅，坐住輪椅就拍 close up 嗰啲動作戲咯。即係上身就 keep 住。係啊，呢個位係最深刻㗎。即係其他，因為始終自己都拍咗都幾多嘅動作電影啦。咁即係其實見過嘅嘢係亦都唔少啦。咁但係即係呢一次啊，真係俾我印象係最深刻。咁如果對比翻之前嘅你拍過嘅動作戲啦，呢一套戲你覺得嗰個亮點係咩？即係可能就係嗰一下我覺得呢樣戲係唔一樣嘅喎。
張文佢自己有啲睇法嘅，即係佢喺動作設計方面咧，唔需要太多花巧嘅動作，但係出到嚟係好實淨咯。咁我幾中意呢樣嘢咯，因為始終今時今日你荷里活嘅 CG 啊、動作啊點樣都好，即係一定係做得好過香港電影好多啦。咁但係佢拍出嚟嘅係好實在，同埋好有信服力咯，即係嗰啲動作拍出嚟。即係有少少嗰種拳到肉嗰種狠勁。係啦。Hello 阿 J，我想問咧喺呢套戲裏面啦，你覺得最最深刻嗰幕，你覺得係咩？最深刻嗰幕咧係成套戲咯，即係冇音樂，最深係成套啊，全套。所以要留意就留意全套咯。好完美嘅答法，好完美嘅答法。佢講緊笑話啊！唔係啊，真嘅，呢個唔係笑話嚟。但係如果真係問你，真係要抄幕出嚟啦？冇，全套。OK，成套講一套戲係一套講啊，唔會一幕。要入戲院睇啊，記得。係啊，咁即係我哋拍咗多一段時間啦。你覺得隔咗咁耐啦，你而家再睇翻有冇啲咩特別嘅感覺係俾到你？其實我就未入去睇嘅。咁其實之前有睇過個初剪，咁到都幾年前啦。咁不如睇完先答你。好啊，睇完先再答你。睇完個感覺係點樣？咁會真實啲嘅答案。係咁我咁啱啦喺上網度又見到話你拍戲嘅過程當中有受傷，可唔可以大概講下你係點解會整親嘅？傷係休息唔夠咯，嗰陣係因為呢段時間都幾長啊，嗰2個月內要完成呢套戲，休息唔夠啊，日日拍戲啊，咁所以身體負荷唔到，咁就一個小意外而受傷。咁但係嗰個受傷都一啲都唔少啊！即刻入醫院啊嘛，好似。係啊，入醫院係企都企唔到，個肌肉撕裂。咁所以係啊，呢套戲係用生命去製作出嚟一套電影。好啊，咁我轉頭再訪問你啦，係啦，轉頭再訪問你。你係我係嘉樂啊 ，Hello。係啦，我哋今日咧就想問下嘉樂啦。呢支咩嚟㗎？你呢支係火箭白，你試過玩㗎應該喺 Supercell。係啦，想問一問啦，咁喺呢套戲裏邊都頗為多嘅動作場口，亦都好多係實彈拍攝實彈添。係啦，咁就你為咗呢套戲拍攝之前做咗幾耐嘅前期準備啊？我嗰時有冇同你一齊練習啊？定練過1-2次俾踢腳。係啊，其實最開心就係有準備一啲以前冇準備過嘅嘢，跟住然後去到現場能夠完成到，跟住而家喺熒光幕能夠睇到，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幸福啊，好正啊，因為大家好努力咁去鍛鍊，去流汗，去付出，跟住最後而家見到個成果，我覺得係人生最正嘅一件事，就係咁樣啦。咁嗰陣時好多謝阿 Jerman 嘅，因為佢知我唔係一個成日都有機會接觸到武打啊、功夫啊一啲嘅人嚟嘅，係比較少。就算真係打嘅戲咧，都係一啲爛仔交啦，即係佢拍紮職咁嗰陣時，嗰啲就唔需要話有啲咩功架，純粹都係普通即係毆鬥啊咁樣嘅。咁嗰陣時就多啲喺現場去排練就 OK。咁但係佢今次佢覺得唔係喎，既然如果有時間，點解唔早啲即係一個 course 咁俾我去練習咧？喺呢個堂入邊，我真係學到好多點樣去咩嗰啲叫鎖背、鎖頸，同埋啲滾地啊，即係點樣撞落個地下之後即刻去滾地去卸力，或者企翻起身呢啲型嘅 pose 咁樣。咁我覺得今次係學咗好多呢啲嘢。最重要係就算完咗呢一套戲，去到第二個劇組都有用翻。係啊，咁所以好多謝佢教咗咁多咯。咁如果俾你揀第二個角色做嘅話，你會想喺呢套戲裏邊做邊個角色咧？想挑戰邊個角色咧？想挑戰，但係又未必真係做到嘅喎，係咪啊？可以嘅。如果想挑戰，我想試下都想試下做悍匪，即係或者
阿 Andy 同埋阿聰嗰邊嘅戲咯，打到飛起，打到飛起啦，同埋開槍又係開到飛咧，爭好多唔同款嘅槍啦，因為做警察其實佢嘅槍有即係指定啲噶嘛，即係冇咁多嘢玩噶嘛。咁佢哋悍匪係咩槍都可以立上手就亂射，同埋佢哋冇咁一個警察嘅 standard 嘅揸槍嘅姿勢噶嘛，即係可以有多啲嘢又玩下咯，想試下佢哋嗰個悍匪嘅角色。咁樣講啦，你知唔知點解？我聽講啦，呢套戲睇完好多人都肚痛。你知唔知點解？即係個個睇完戲啦，就即刻上去廁所啦，笑到肚痛，因為黑仔啊，係咪啊？唔係，因為佢嗰啲爛嘅係咪啊？其實呢套戲咧有2個因為冇得出現，所以佢好唔忿氣。有2個冇得出現，係演員啊？唔係，拍咗冇得出現，你忍住笑喎。水同土，因為你係衝鋒，然後火拼啊嘛，咁啊爭咗水同土，咁所以佢哋水土不服。幾多分啊？係幾多分評分2分啦， 2分。你知唔知呢個笑話邊個講嘅？唔會係張文傑講過啊？冇錯。所以咪2分。佢翻去打啦，唔好講笑話啦。係啊。請咩撚嘢嚟㗎？阿 J 講，你望住我，所以我話好笑啊！對嗰度咩料啊？咩料啊？我唔驚啦，我諗可能你就觀眾留言驚唔驚啦？話翻俾我知。係啦，我話俾我聽，呢個10分滿分，你俾幾多分啊？你俾幾多分啊？即係呢個小係追文㗎。係啊，友情分搭夠啦，俾個8.5分㗎啦。100分滿分。100分滿分，你再咁就尷尬㗎，都係8.5啦。冇計啊，有陣時啲嘢講咗就唔好收啦。係咁，我想問下咧，喺呢一套戲裏面，你覺得最大嘅挑戰或者係最深刻嘅 moment 係邊一幕？最大挑戰啊，有好多挑戰啊，都嘉年威嗰度咯，因為喺有限嘅時間去到做呢一場戲係啦，咁啊，即係政府封街俾得我哋日光時間，同埋去到晏晝3點啦，咁啊得2日咁啊，去到做呢個槍戰啊、街頭開槍嘅爆破嘅場面咧，就要好精準啦，所以咁啊都多謝 SWAT team 阿 Jerman 啊佢哋一齊去到幫手完成到呢我哋想做嘅畫面。現階段咧，我睇到因為 CG 咧好完美啊啲嘢，因為我哋而家實拍咧係有一陣人味喺度嘅，即係呢個好細嘅分別嚟嘅。即係譬如講緊真人換好快速換個彈夾啦，可能 AI 就好完美咁啊，好利落啦。但係真人係有一個情緒喺裏面咧，即係呢啲細微位係未必做到我哋嗰個質感嗰個追求。嗱，我唔敢講未來得唔得啊，即係暫時現階段都可能未必做到，或者甚至乎做到啦。可能我孤陋寡聞。咁你話依家 AI 嘅應用，我覺得可以去用一啲我哋拍唔到嘅嘢咯，真係。即係譬如還原翻可能民初時期啊，或者古代嘅嘢，可能 AI 幫助到我哋係啦。但係我都即係自己屬意係真人拍攝嘅，因為情緒係唔同。但係其實變相就有少少係依家實拍嚟講，係雖然有少少唔完美，但係嗰種唔完美先真係叫寫實少少記錄到成部戲係個情感係點樣。唔完美先至係人嚇，係啦，係真係有少少係啦，人嘅演出咯，嗰位演員嘅演出咯，而唔係一個 AI 一個虛構嘅人去睇呢個故事咯，係啊。明白，多謝導演。呢個係最值錢嘅係啊。我係 Jack，我係 Jasper。大家好啊，我側邊呢位係灰熊哥。你好啊，我想問下，你今日嚟呢度係做乜嘢㗎？今日嚟呢度睇衝鋒嘅首映。你喺裏邊有冇做一個角色㗎？入邊有一個角色嘅，咁啊做阿女哥嘅靚咁樣咯，係啊，你好近距離咁見到阿女哥啦。你同我都好近距離，而家我好驚啊！你揸住支槍我都未驚啦，驚乜嘢啊？OK， 講笑啫。好啦，我哋認真少少問一問灰熊啦。如果俾你揀嘅話咧，入邊有咁多角色，你會想做邊個角色咧？即係再角色調換啦，你會想挑戰邊個角色咧？哇！角色調換嚟講啊，咁其實都真係冇邊個角色可以夠膽咁去挑戰我，因為粒粒巨星係嘛，我哋衝鋒呢套戲。咁你問我嘅，我就比較想可能
Andy 個角色啦，係啊，因為佢哋兩兄弟嘅感情啊，點樣衝出呢個重圍啊、槍戰啊、動作啊嗰啲，咁都係一個幾大嘅挑戰嚟。咁如果你問我揀一個角色，我會選咗 Andy 嘅角色，都幾唔錯。 OK， 跟住我哋啦就揾到 Maisie 喎，都想問一問啦，咦你喺呢一套電影《衝火並》裏邊啦，你係飾演一個咩角色嘅咧？咁我就係卡廿三入邊唯一一位女成員啦，咁然之後都係卡廿三嘅成員之一，咁然之後點解係咁我角色名叫做爆哥嘅，咁點解係有一位咁樣嘅女成員存在呢？係因為你現實生活中可能你處理好多案件嘅時候會涉及到，或者你要處理一啲有關女性或者係孩童或者係好多一啲唔可以硬碰硬嘅時候呢，有一個咁樣嘅女性角色出現，會令到成件事處理得輕鬆好多，因為會柔情少少或者係 soft 啲咯處理方式，所以就係咁。做邊個角色？嗱，因為我係有睇試片㗎啦，咁然之後咧試片入邊 Jeremy 嗰個角色同埋 Andy 嗰個角色咧係打得超級犀利嘅，係咯。如果係有機會可以去挑戰呢啲打鬥戲嘅時候，我都想挑戰呢啲咁樣高難度嘅氣氛咯。好勁啊！大家一定要去戲院度睇啊！佢哋真係打到血肉模糊啊！我係喺公司睇嘅時候咧，我係 Oh my God 係會有啲咁樣嘅情況發生，咁所以我係大家期待。Jackie 啊，我想問問咧，你拍呢套戲《衝鋒火並》咧，當中有冇啲咩難忘嘅經歷啊？難忘嘅經歷就係、其實呢部戲就拍咗好幾年嘅，咁嗰陣時係疫情嘅尾聲，咁我記得係又要拍緊嘅時候又要戴口罩啦、除口罩啦，咁然之後就我哋喺一啲好比較唐樓啦，然後我哋仲有一啲追逐嘅場口喺樓梯嗰度去做，咁大家都好辛苦地去完成咗一啲動作嘅場。喺個疫情嗰度都唔放棄去拍電影啦，咁啊香港嘅港產片，咁即係希望所有觀眾都繼續支持香港嘅動作電影啦，咁可以有即係啲老闆們就可以繼續去投資一啲動作電影，咁就更加多元化個電影圈。係好啊，張文，咁你啱啱睇完啦，咁你個觀感如何咧？3年之後，哇，我覺得好好睇喎！點解有啲咁好睇嘅電影嘅？即係香港電影喎，仲要係好睇喎，即係一定要入場支持啦！呢啲係嘛？係咯。你打得好金喎，見到你。我都好金啊，都金金地嘅。不過我覺得值得咯，即係啊，即係起碼。金完之後出嚟個作品，起碼我自己滿意先。咁自己滿意，咁就到觀眾睇下係咪觀眾真係中意呢樣嘢。咁如果真係中意就話俾大家知啦。即係如果你中意呢套戲就唔理你用咩方法，就話俾人聽呢套戲你覺得好睇，咁就推薦俾大家睇。即係買定幾張戲飛睇多幾次，刷多幾圈咁樣。都得，即係我覺得睇過10次，你 keep 翻啲飛。跟住去 Swag 揾我會同你簽名。OK， 收到，完全好事，我都可以。Thank you。你啱啱講話要咁即刻嚟啊！喂，不如你講個笑話嚟聽下。個笑話死啦！即係我個人又唔好講笑話，即係嗰啲笑話咧，全部咧都係上網揾㗎，即係劇本本身有嘅。我劇本有嘅。跟住就我覺得佢嗰啲笑話唔夠難。即係太好笑啊！嗰啲，咁我想揾啲真係冇咁好笑嘅笑話。咁我係啦，咁而家個 version 就揀咗一啲我覺得爛啲嘅笑話。咁出嚟都幾好啊！即係起碼觀眾覺得唔好笑咯。但係覺得唔好笑又笑，咁呢個就係我哋想要嘅效果。好似啱翻啲你個角色，如果真係好笑，好似又好笑又唔好啱我。同埋有冇見到最後咧嗰個 shot 咧，即係有少少劇頭。最後嗰個 shot 咧。佢哋係咪扶住我嘅？你有冇記得？係已經喺海旁嘅。海旁。最後咪扶咗我上車嘅。係。知唔知點解扶住？因為你真係想。因為我真係行唔到路。本身我哋拍嗰陣，我係要坐輪椅嘅。咁嗰個位我係真係行唔到，咁我唯有坐咗喺個欄杆度。跟住陳家樂係咪走咗嘅個 shot？ 係行開咗，跟住佢會係我要扶佢，佢行翻翻嚟扶我走咯。我記得。咁呢個畫面都幾深刻，我啱啱睇翻到係。好，Mr. 張傷晒啊！笑話俾佢聽啊！
你考我10分裡面俾幾多分啊？你考我啊？啊，係啦。平時阿魚係咪聽得多啲？哇！咁咧，我覺得咧，今日嚟到呢個啊，算啦。咁咧，燒咗啦。好笑喎，真係好笑。Jackie 買咩啊？喂，我嚟啊！嚟，收工啦！今日超開心可以出席呢個首映禮，同埋可以訪問到咁多嘅 artist，勁開心。嚟啊！係啦，咁如果之後啦對動作電影有興趣啦，咁記得留意翻 Swag 同埋1701，咁我哋之後就會有好多新嘅片啦，咁記得留意，拜拜。下段再見，拜拜。